如果一個案咧，如果係嗰個律政處已經提出咗檢控嘅話咧，咁佢當然係要盡力去到進行啦。咁咧就但係如果發展到一個程度咧，佢發覺咧原來咧係佢已經係冇足夠嘅證供嚟到咧係確保會有一個合理嘅機會能夠咧係將個被告定罪嘅話咧，咁應該要及早咧係通知法庭同埋被告，就唔會繼續啦咁樣。咁呢個即係一個即係比較公平嘅做法。即係話佢係有應該要主動做嘅，即係如果佢發覺喂唔得喎，真係佢係應該主動通知被告同埋法庭嘅。嗱，一般係咁樣嘅。如果有陣時你係進行緊嗰個個案嘅時候咧，即係已經係即係我哋好積極進行之中，咁突然間發覺哎呀，原來我有個證人係唔會出席啊，或者個證人已經走咗啦，或者原來發覺有啲新嘅證供出現咗。原來根本咧就係以前唔懷疑嘅，而家知道啦。咁咧擠到去個案情裏邊咧，原來發覺係冇可能，或者好大可能係唔能夠定罪咁樣。咁佢哋應該要通知法庭同埋要通知對方。嗱，我哋會咧係終止啦咁樣。咁咧就通常咧，如果係不提證供起訴咧，就係個案就會完嘅啦，已經就係即係你唔可以再翻轉頭噶啦咁樣。咁呢個就係，但呢一樣嘢都要係先上去法庭㗎嘛？先上法庭㗎嘛都要係咪啊？佢都可以通知對方嘅，即係兩個做法我都見過嘅。不過咧就係反而有一點我就唔係好清楚咧，就係如果係對方即係嗰個被告係潛逃咗，咁會唔會通知佢咧？反而我呢個我就唔係完全好清楚。即係嗱，如果通常個被告係喺一路都係進行緊抗辯啦。或者譬如你話俾佢聽喺2個月之後會上庭㗎啦咁樣，咁依家人哋正係積極籌備緊嗰個案，係準備喺法庭抗辯㗎咁樣。咁依家個主控發覺到，以為我而家有啲新嘅證供，或者有個新嘅發展嘅情況，係2個月之後，如果開庭嘅話咧，個結果好清楚啦，係告唔入㗎啦咁樣，佢就會通知對方嘅。咁但係咧就係我就反而未遇過嗰種情況咧，就係對方係離開咗，即係。所謂潛逃咗，係冇應訊嘅啦已經。咁會唔會佢主動通知佢咧？呢個我反嚟我就唔係好清楚個做法係點樣。不過照計咧，就個道理係一樣嘅，就係如果你係冇證據，或使到你係冇足夠嘅證據，使到你冇乜機會係會成功檢控嘅話咧，咁你個決定係應該